2025年啊11月23號啊，咁今日唔係遲起身嘅，不過晏晝咧有啲嘢搞，咁所以咧今日又係行條近近地自己屋企嘅路線啦，咁就喺呢度良田坳上去下白泥啊，咁2個鐘頭應該搞掂噶啦，就咁而家上車先，咁唔知前面嗰個欄有冇鎖啦，咁不過見今日都好多公婆，咁而家落山咧，咁就應該前面冇鎖嘅，咁而家上去睇睇。呢個閘今日冇鎖嚇，大開，咁好似加多啲 cam 喺度，咁就沿住呢條石屎路咧就可以上到去良田坳噶啦，咁3-4個字到啦，咁行到上去噶啦，就冇乜嘢改變嚇，咁就呢一排咧，咁就會好多公伯伯咧就會整啲所謂山中樂園咁啦，咁就做啲搭建物嘅。咁而家咧就沿住條路又少咗嘅，就另外啦，要提下行山嘅小朋友啦。咁過咗頭先嗰個閘之後咧，咁呢度咧屬於軍事地區嚟嘅，咁就全部係禁飛區嚟嘅。咁如果帶航拍機的話咧，就而家呢度去到下白泥咧，都係唔可以飛嘅，去到下白泥海邊先至可以飛嘅嘢。咁大家注意下啦。OK， 咁而家繼續上車。有個寺廟仔啦，咁其實都係咩都拜噶啦，就應該係一定係有啲好耐嘅歷史咧。咁呢啲咧遙遙雪書唔會拆嘅啫。過埋呢個樹蔭位咧，咁就應該咧就之後咧就冇瓦遮頭噶啦，就全程要曬住啦。咁其實轉埋呢個彎咧，都應該差唔多就到良田坳噶啦。咁就到咗呢個休息地方啦。咁我到咗良田坳啦，就有啲人咧會啲公公婆婆就喺度落山啦。咁我哋會繼續向前行，就去下白泥。上邊好似有啲嘢整咗唔知有啲嘢整咗喺度，睇嚟係唔係私人整嘅喎，應該係政府有啲嘢喺度上面整。良田坳啦，咁就一個主要休息位啦。咁比較嘈少少，因為多街坊喺度傾下偈啊，喺度玩耍咁。咁繼續向前行，就揾個地方唞唞先飲啖水。今日天朗氣清啊，個天好藍。哇！遠處可以望到好多景色啦。不過唔記得帶個望遠鏡嚟添。就好似堆填區係咪大咗少少咧？應該係大咗少少嘅。咁應該轉埋呢個彎位，再上一陣咧，就係今個行程嘅最高點啦。咁嚟到呢個石屎路嘅盡頭咧，咁就亦都係呢個旅程嘅最高點啦。咁應該海拔我諗都係100零米嘅啫，其實呢度咁就上山嘅幅度唔係好高咁就等陣落去下白泥嗰邊。咁上次嚟啦，我諗都有大半年㗎啦。咁就下白泥嗰邊咧，好似有啲工程做緊。咁睇下而家搞成點啦。咁今日天朗氣清啦，咁就非常之適宜行山嘅。咁其實就應該遠啲嘅，不過始終呢排都多嘢搞。呢度咧就屬於軍事地區嚟嘅，咁航拍機唔俾飛啦。咁同埋啦，呢度咧係屬於操炮區嚟嘅。咁有機會咧，即係突然間有個炮彈打埋嚟嘅。當然啦，咁其實解放軍操炮區啦。咁一年咧，其實即係佢有記錄咧，其實一年其實得2至4次到嘅啫。咁通常都係啲大時大節啊，或者有特別一啲敏感事件發生咗咧，佢先至會操炮嚟試下威嘅啫。有少少背乾啦，咁一定要側少少咧，先影到個人咧就冇咁黑啦。咁多嘢做都要特登出嚟行山啦。咁其實最想行山啦，咁個政治啦。咁有時啲政治啲嘢即係時事啦，就一定要早啲講先得嘅。如果你太遲講咧，咁人哋已經所謂
形勢發展咧都唔同晒啊，或者可能人哋都估晒啲結果出嚟啊，咁你其實你講嚟都無謂。咁國際政治啦，咁美國總統啦又係啊，咁最主要就係美國即係愛普斯坦啊，咁即係又係嗰啲毒死新聞啦，咁好似克林頓嗰陣時喺白宮請人食雪茄咁嗰啲故事啦，咁當然克林頓嗰個就比較入正啲啦。咁其實你話特朗普會唔會同佢又話曾經即係搞未成事咯嗰啲，我就唔覺得唔會嘅，因為我覺得特朗普嘅性格咧係唔會搞靚妹嘅，佢中意啲淑女型嘅嚇。咁當然啦，你話佢會唔會話喺佢嗰啲文件會有特朗普個名逼出嚟咁樣呢樣嘢咧？咁我就唔敢講，但係咧你話真係會捉到佢中國咧，我就覺得唔會啦。咁另外啦，其實最主要想講咧就係中藥問題啦。睇下先啊，呢度呢個所謂嗰個咁嚟呢個大峽谷啦，咁。之前上次嚟已經填咗噶啦，咁其實最主要填翻條路咧，可以俾車行到嘅啫。咁其實應該本身以前都係行到嘅，不過就冧到太離譜咧，行唔到之後咧，佢就填翻佢。中日對抗啦，咁高市啦，高市早苗就所謂言論啦，其實就唔係言論嚟嘅，係一個所謂唔知乜乜。即係嗰啲，例如即係特首嗰啲答問大會啊，類似嗰啲嘢啦。咁嗰啲議員就對所謂首相一個最即係質詢啦，俾人哋質啦，質下有時話唔小心講咗啲所謂同啲特別外交承諾嗰啲嘢咧，就違背咗咁其中啦，即係成日即係話大陸其實非常之執意嘅咧，就係所謂。係咪中日3個政治文件啦？咁其實的而且確啦，咁係所謂中日建交呢個基礎嚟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外交上其中即係同你再兩個建交其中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承諾啦，3個承諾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係唯一政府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地球上只有一個中國啦。第三樣嘢就係台灣是中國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啦。咁一定要呢3樣嘢一定要所謂你一定即係對方一定要清楚明白呢3樣嘢啊。咁啲人話啦有啲人喺度執拗啦，所謂承認啊或者知識啊或者講呢啲嘢其實都係廢話嚟嘅。如果我同你交朋友啦咁我講咗一啲所謂基本嘅，你話條例又好，或者又或者一件事俾你知啦咁你覺得有問題嘅，你應該反對或者提我啦咁如你有唔提出嘅、唔反對嘅，咁其實咧你其實真係所謂嘅默許其實好多人咧就執意話就係美國就話知悉呢3樣嘢啦，咁其實咧佢冇話承認，亦冇反對嘅。咁但係你如果覺得係反對的話咧，就肯定作為一個朋友，你應該去提出噶嘛，係咪先？咁你如果明知我呢樣係錯嘅，你又唔提出嘅，咁你仲係咪朋友咧？肯定唔係一個所謂邦交國啦，係咪先？所以咧即係其實講埋呢啲都係廢話嚟嘅。咁而家網上比較爭議點啦，就係都係嗰兩班人喺度嘈啦。第一樣嘢啦，就係話所謂中國所謂個鉗制啦。咁講一講啦，就係話究竟所謂對日本嘅影響啦。咁睇數據啫，大家都睇數據啦。咁因為始終啱啱發生啦，咁影響就唔會咁快，即係所謂嘅影響唔會咁快浮現嘅。咁所謂0.3 GDP 好細啦，咁永遠都係㗎啦。咁因為成個國家咁大咧，冇話大啦，因為都係大國嚟㗎啦。日本都係因為個經濟體量大啦。咁其實每一樣所謂行業啊，或者所謂經濟嘢咧，都可能佔咗其實1-2% 嘅啫。即係話唔係話0.幾%，可能話你話中國遊客佔0.3%，
乜嘢佔幾個 percent，其實所有每一個行業都可能佔整體嘅 GDP 好少嘅嚇，唔會多可能即係咁樣先至一個健康嘅政府嘛咁好似一啲所謂依賴旅遊非常之嚴重嘅，佔成個國家經濟10幾20個 percent 嘅，咁其實呢啲反而係唔健康，所以即係以日本呢個咁經濟體量咁大個國家嚟講咧，你要搞到佢一個 GDP 跌好高，即係令佢下跌好高咧，其實就冇一個行業會搞到佢跌得好高嘅所以你話如果單一一個所謂影響0.3%，理論上咧其實已經係好多噶啦當然對佢國家影響大唔大咧咁就另一回事。咁但係咧0.3% 所 GDP 咧影響咧就比較屬於低層唔係低層啦，唔好用低層啦，所謂唔同階層，即係屬於基層啦，基層嗰啲收入嚟嘅，因為其實嗰啲所謂旅客係直接買爆買又好，乜都好，旅遊都好，消費都好啦，其實都係直接落到係最基層嗰啲市民嘅經濟度嘅。你話制裁嗰啲晶片啊，或者高端產業啊，其實好難先落到去影響到基層嗰啲生活嘅。咁但係如果你旅遊咧，咁就一嚟就你會0.3% 咧，最影響就係所謂基層所謂嘅市民嘅生活啦。咁佢亦都有一個解釋啦，就係話而家出現咗所謂過度旅遊啦。咁第一樣嘢過度旅遊，你少咗大陸人嚟，咁本土嘅人咧就覺得可能話生活比較會開心啲啦，會冇咁逼啦，或者乜嘢啦。咁同埋咧因為你少咗大陸人嚟即係冇咁逼可能會吸引咗你一啲覺得你而家呢刻大陸即係日本冇咁多人嚟啦，就會吸引另外一啲即係多人唔嚟嘅人再嚟翻。咁可能話香港人啊，或者台灣人或者韓國人啦。咁當然會啦，又係嗰句啦，最尾又要睇數據啦，因為你睇翻個數字咧，韓國得個2000萬人，台灣都係2000萬零人啦，香港得個700零萬人，但係佢佔日本嘅數字咧，就講緊每年都成500-600萬人次過去喎。咁其實所謂嘅增長係咪即係所謂嗰個其實即係呢3個地方去日本嘅人口即係人數會繼續可以再增長上去咧？呢個成為疑問嚟嘅，因為即係作為一個香港人啦，咁成日聽到啲朋友一年去4次日本噶嘛，咁其實佢會唔會去5次或者第6次咧或者另一啲嘢從來冇日本嘅人會去日本咧？咁嗱呢個就好大疑問啦，會唔會多咗好多咧？我覺得唔會多好多。相對咧大陸14億人口咧得個500萬人去日本咧，咁相對嚟講咧佢個比例咧就非常之少啦。即係未來或者持續性咁有人去日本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數目嚟嘅。另外啦短期就而家其實外交上只有中國喺度出聲啊，但係我諗啦嚟緊咧就會有唔少所謂東南亞曾經俾日本打過嘅國家咧都會出聲嘅啦。咁特別其實最主要咧就睇韓國嘅啫，我覺得呢一刻就如果韓國都出聲咧，咁就日本就真係真係要跪低嘅啦。成件事啦，中國咁大反應，其實有2個核心問題嘅。第一樣嘢啦，咁台海戰爭啦，就肯定大陸咧就肯定當呢個中國內政咁搞噶啦。你其實邊個插埋嚟咧，我都會打埋你噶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台灣封咗台灣海峽，你日本可唔可以出兵啦？呢個就第二個問題，亦都係關乎晒成個所謂亞洲東亞地區其中關注嘅點因為所謂戰敗國啦就理論上咧佢就唔可以咁輕易出兵噶啦，係咪先？佢亦都係所謂修憲啦，就係話所謂日本生死存亡咁我就可以出手打人咁樣類似咁嘅嘢啦。
咁就好重要啦。究竟乜嘢叫生死存亡咧？咁你話係咪封咗台灣海峽，令到日本生死存亡啦？咁我諗肯定唔會啦。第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話個船掛日本國旗嘅你唔係駛入去台灣嘅，咁我諗就算你封咗台海峽啊，我諗即係共產黨即係解放軍都唔會話唔俾你過嘅，或者打呢隻艦落嚟嘅，我諗都唔會。所以係咪構成一個所謂生死存亡而要即係所謂出動自衛隊去幫台灣咧？咁呢個就最大問題啦。咁啱啱今日睇新聞，即係今日睇新聞啦。咁好似又緬甸出咗聲啦。咁就咁呢啲所謂芝麻綠豆角啦，咁又有啲親大陸背景咧。咁其實出聲就冇乜作用嘅。咁其實咧最主要就嗰兩個國家啦。第一個就係南韓，另一個就俄羅斯啦。咁南韓啦，咁傳統上咧都係日本嘅世仇嚟㗎啦。咁因為親美依賴美國，咁先至話所謂企埋同條線啦。咁如果所謂南韓出聲啦，咁一定就影響咗非常之大咧，因為即係同盟關係嚟㗎嘛。另一個國家咧就係俄羅斯啦。咁俄羅斯都有少少仇恨啦，咁同埋啦都平時俄羅斯都睇日本仔唔順眼㗎啦。如果呢兩個國家都出聲譴責，即係所謂高士所謂呢個所謂生死存亡出兵論咧，咁一定會落台，即係如果呢兩個都出聲咧，即係唔係已經係收回咁簡單啦，就會肯定去到即係去到落台嗰個階段嚟㗎啦。咁當然啦，俄羅斯就因為而家始終傾緊烏克蘭事件啦，我諗佢未必話，如果美國佬叫佢唔好咁多嗲咧，咁我唔會出聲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南韓啦，南韓呢邊咧就真係難估啲啦，因為第一樣嘢啦，而家嗰個就係親中啦，同埋所謂都好難睇到嘅，因為究竟所謂南韓所謂嘅反日情緒或者反日嗰個喺政壇上嘅勢力有幾大咧？即係好難去睇嘅，因為你永遠睇唔到啲新聞出嚟嘅，因為佢第一樣佢會撳住呢啲所謂反日嗰啲所謂嘅啲情緒啊，所有新聞其實都唔會點講嘅。要睇一睇，最主要就睇南韓。咁而家咧最主要都係以中國出聲啦。咁因為本身嗰個言論最主要發酵就係因為佢干涉中國內政先啊嘛。咁嚟緊啦，睇下會唔會話即係中國會唔會逼其他所謂東南亞俾，即係例如話越南啊，即係當年俾佢侵佔嗰啲國家即係出聲先啦。如果多出聲的話咧，咁南韓真係焗住都出聲㗎，係咪先？咁呢個未知。咁就要慢慢再觀察多一陣先。咁本土政治啦，咁嚟緊就係立會選舉啦。就又係即係地區直選就比較激烈啲啦，平均都有5-6個人爭2個位咁樣。咁計翻條數啦，咁其實係比較激烈，即係同以前啲人咁激烈嘅，因為以前5個區咁就有成即係個區最多有差唔多有成5個位嘅，記得係咁你計翻條數咧，即係你以前都係大約10零個人爭10零張飛啦，因為比例代表制嘛。咁就10幾人爭5個位，咁而家5個人爭2個位，其實差唔多嘅。如果你話以計嗰個即係選舉人嗰個參與程度有幾多人咁樣但係都係嗰句啦，就泛民冇人參加啦，就又係嗰句啦，即係而家泛民即係點啊？係咪叫泛民咧？即係泛民，即係如果叫得做自己做民主派啦，佢哋都係所謂都唔接受咧所謂提名制度嘅咁。覺得佢都係覺得話我唔夠資格你就 DQ 我啦，咁就冇理由要我投票揾3個人
要提名我先可以選嘅，所以到呢刻咧民主派咧都係未揾人，即係仲未會揾，應該話你只要參加呢刻，你參加呢刻選舉，你就會標籤成為不是民主派啊！即係好似湯家驊嗰啲已經唔係啦，去派人參加，所以呢條路咁爛嘅，應該行呢邊好似行呢邊啦，上次行嗰度 ，OK， 而家行呢邊啊，咁快就落到嚟啦。前後咧大約都係，哎呀，前後都係個半鐘頭到，即係2個鐘頭都唔使。沿住呢條路啦，咁就可以行翻入村咧，跟住咧就去小巴站搭車走噶啦。係講翻最緊要呢樣嘢，就係江文係參選啦。嗱你又係嗰句啦，即係政治啦。咁講政治就要一定要未來嘅事發生，你估得啱先至有用嘅。嗱，我呢刻估啊，就係江文慧咧就贏唔到嘅啊。咁點解贏唔到啦？咁你又唔講住啦。咁但係我覺得啦，呢刻咧江文慧係贏唔到嘅啊。咁10月7號知結果啦。咁到時咧出咗結果再同你講點解。咁嚟到呢條橋前面有個閘巴嘅，咁正常就行唔到佢嘅，但係唔知點解有時有啲私家車咧可以呢度出到嚟嘅，唔知點解啊。咁呢度啦過唔到去噶啦。咁正常咧就呢度轉翻右，咁就經過呢條村路，咁就行過去。就咁睇啦，由良田過嚟下白泥咧就冇咩改變啦。咁同上次都係只係啲路平整咗，咁同埋咧嗰啲大型嘅機器都搬走埋啦。咁我覺得應該咧佢應該做好晒，咁就唔會再做任何擴建或者平整噶啦。啊，其實最主要都係再整翻條車路出嚟，可以俾佢過軍車嘅啫。咁頭先過咗個閘之後咧，就唔係禁飛區啦，咁就可以呢邊咧就放航拍機嘅啦。咁等陣海邊嗰度飛飛先。嚟到邊度分岔口睇先，又先縮過埋。應該係呢邊嚟嘅。好，由呢度行出去，咁就而家士多啦，強烈士多。咁呢度可以等車噶啦。咁行出去海皮放飛機啦。咁可以路經咧一個所謂古蹟景點，不過咧咦圍咗喎呢度。呢邊屬於私人地方。白泥碉堡啊！咦？睇先，哇！去到出年4月啊！咁呢個碉堡啦，咁其實以前所謂孫中山搞革命其中一個據點啦，咁應該好多嘅啊。不過呢個叫做現存保養得唔錯嘅。咁出年4月之後先好過嚟睇啦。咁呢度行出去咧，應該可以行出去海皮嘅。咁應該呢度有個好似觀音寺定咩？咦？呢度好似整過嚟啦。呢個以前冇嘅應該。佛品店。OK 係啦，呢度有個佛廟嗰啲嘢嘅啊。由呢度咧，經過佛廟咧，就可以行出去啦。水漲啦，啱啱好 ，OK。哎呀，咁就可以沿住呢個陀波堤行過去嘅。咁個水漲最漲咧，會漲到嚟呢個位嘅，啊，行唔到嘅應該水漲最漲嗰陣時。咁頭先放完航拍機啦，咁而家行翻出去搭小巴出去元朗。咁注意翻時間啦。咁其實就1個鐘頭一班嘅。咁以前就疫情就可能有啲加班車啦。咁而家咧就冇噶啦。咁同埋啦，有時天氣好咧，多人出嚟睇
日落咧，咁就有時話咧會真係唔夠位坐嘅。咁而家出翻去先 ，OK， 條片嚟呢度。咁12月7號之後咧，一定會拍片咁講翻立法會選舉嘅。OK， 條片嚟呢度，拜拜。